Race 黄婉佩获选为十大旅游之星，佢话好羡慕 William 同埋阿 sa 拍拖越嚟越恩爱噃。切，你同你男朋友都拍拖好恩爱啦。不过讲开又讲，你男友同 William 都几似样噶噃。我佢哋两个高度好似系差唔多一样，系有少少相似，但系。识 William 本人噶嘛？咁我梗系自己觉得自己男朋友好啲噶啦，系咪先？佢仲话今年好想参加新加坡年底举行嘅沙滩派对，但佢就好惊喺人哋面前着 bikini。我想出年去，今年其实咧 party 嘅时候我喺新加坡噶，但系我都冇去，因为今年年尾啊。上年啱啱十二月嘅时候，即系等嚟紧呢一年去，系咪咯？去年尾啦，希望啦，希望佢得闲啦。你男朋友受唔得啦，你做泳衣咁样走嚟走去，唔俾，咁你咪唔使去咯。好正常啫。咁如果我系男仔，我个女朋友要去 beach party， 咁之后我又唔喺度，我都会有啲担心嘅。喺度着泳衣系俾嘅，俾嘅。咁年轻人着泳衣都正常嘅。